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， 又嚟到知識點呢個時候啦。咁有時咧，我哋咧都會用英文咧去形容我哋啲花㗎喎。咁但係咧，好似我哋中文咁樣啦，即係譬如話一張床、一張紙，咁但係咧有一塊肉、一件蛋糕咁樣。咁點樣去形容花咧？花有冇呢啲咁樣嘅量詞存在嘅咧？其實有㗎喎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啦。咁第一樣嘢，一支花要點講咧？咁我哋咧就叫做 a stem。One stem， 咁譬如話我呢啲叫蒙羅麗莎啦，英文叫 anemone 啦，我哋呢啲咧就叫做 one stem of anemone、two stem of anemone 咁解嘅。通常咧就係話支框咧只有一支，咁咧你睇落去咧，佢咧支框好清晰嘅，得一支嘅咧，呢啲咧就叫做 one stem 啦咁樣。咁咧你話如果我好似呢啲咁多頭嘅，好似呢啲小牡丹啊、蝴蝶小牡丹咁樣咧。咁我哋咧就嗌佢做咧 a spray of 呢啲花，因為咧其實咧呢個花咧係 spray 出嚟嘅，即係 spray 好似咧散開一支散開咁樣，就叫做 a spray 咁解啦。咁所以咧有 a stem 同埋 a spray 咁樣。咁至於你話如果咧有啲硬地嘅，好似我呢啲嘅冬青咁樣啦，又或者咧。有時如果你煮嘢食啊，用 rosemary 嗰啲框咪硬地嘅，但係佢又短地，有少少開叉，好似我呢啲咁樣咧，我哋咧就叫做 a sprig of ilex berries 咁解嘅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咧譬如話好似繡球咁樣啦，一個波咁樣嘅，咁我哋咧呢個咧就叫做 cone，a cone of hydrangea，a cone of hydrangea 咁樣。咁所以咧有4樣最主要㗎啦。第一樣 a stem。譬如 a stem of rose、a stem of anemone 咁樣，咁啊 a spray of ranunculus 即係小牡丹啦。咁呢一隻咧就叫做蝴蝶小牡丹，所以咧就叫做 a spray of butterfly and ranunculus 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 a sprig 一啲咧硬地、短地有開散嘅，咁呢個 a sprig of ilex。最撚尾咧，我哋呢個咧就叫做 a cone of hydrangea。A cone of hydrangea。咁至於你話個量詞係點講咧？如果好多支又點樣計咧？咁我哋下次咧就會同大家分享㗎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喺呢個頻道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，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，同埋撳埋呢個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